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今次繼續同大家分享中年好聲音4中1、2、3助力賽嘅下半場嘅觀後感啦。咁我嘅感受就係睇完之後，我就係好嬲啊！點解會 foul 咗雷小雷噶？因為之前一直係大熱要被 foul 嘅可嵐，竟然又俾佢僥倖又逃過一劫。唔知大家有冇同我嘅同感啦？咁喺開始之前，咁希望大家都 subscribe、like、share 同埋 comment。睇下大家有冇同我同一個感受。好啦，咁第一隊出場嘅呢，就係顏米高同埋鄭仲豪，咁佢哋唱嘅就係黑色狂迷。咁呢首歌其實喺上一屆同埋星秀都有唱過嘅。咁今次佢哋得到嘅高分呢，就有95分，全部一致係19分啦。咁我都覺得今次係極盡視聽享受嘅。咁鄭仲豪其實佢一路都係好適合呢一類型 rock 嘅歌啦。咁而今次佢嗰個咆哮嘅聲，即係可以講嘅嘔泥聲呢，其實我覺得係恰到好處嘅。因為之前佢唱有一首嘅時候，其實佢臨尾係不停嗌，咁班評判其實係話唔係太欣賞啦。咁其實係視乎大家去點樣去欣賞首歌啦。咁如果嗰首歌係真係 rock 嘅 heavy metal 嘅，咁其實係不停咁樣 screaming， 喺西方嘅音樂其實都好常見嘅。咁而佢呢一首黑色狂迷，咁可能係因為有同顏米高一齊咁樣，大家互相商量啦。咁所以其實佢就恰到好處嘅，佢今次嗰啲嘅爆炸位。咁而大家會都見到啦，其實佢大部分嘅演出咧，其實個同步都係好好睇，亦都好好聽啦。咁有一兩部分啦，其實係嗰個入個拍子唔係好齊。而自己顏米高其實當中佢都有入一個嘅重拍位，其實都唔係都係甩甩地啦。佢少有嘅，因為佢自己參加比賽嘅嗰段時間，佢嗰啲所有嘢都簡直係完美啊！咁所以今次佢嘅失誤其實都係可能對於佢自己嚟講係今次係輕鬆一個玩嘅狀態啦。咁無論如何都好，成個表演呢係真係好高興嘅。咁我亦都好戥阿鄭仲豪高興啦，佢終於都攞到佢自己第一個 MVP 啦。咁其實我就覺得佢上一次嘅 Lose Control 其實已經值得攞 MVP 嘅啦。咁所以今次只不過係一個遲來的 MVP 啦。咁都多謝孫耀威可以頒俾佢嘅。咁今次呢一個嘅演出呢，其實係我自己覺得係好都有驚喜嘅噃，因為佢以往嘅唱其實係佢都好識得運用個舞台。但係佢今次就會加埋少少嘅話劇嘅元素啦。咁顏米高都一如以往啦，佢嗰個安排成個視覺嘅效果係令到大家更加進入到佢嗰件事啦。雖然佢設計嘅故事性就未必大家都一睇就明，但係都係感受到嗰種暗黑嘅氣氛喺入邊嘅。而今次佢哋演唱嘅黑色狂迷，其實你都會見到。有表現到佢優秀嘅一面啦，都係嗰啲 rock 聲啦。咁而佢之前嘅比較弱嘅地方係輕啊，或者係一啲嘅低音少少嘅位置呢，今次都有改善到。但係當然我會覺得係仲可以有一啲更加好嘅改善空間啦。因為顏米高把聲本身係比佢低噶嘛，咁變咗對於低音嚟講，其實米高係相對地係容易啲處理嘅。但係，我覺得今次鄭仲豪佢成個嘅表現呢，其實係好享受嘅。咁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希望佢唔好有啲咩閃失，因為唱 rock 其實真係好需要能量噶。咁我哋一齊聽下佢哋兩個嘅黑色狂迷係點樣？係咪好正啊？聽完真係成個爽晒啊！基本上撇除咗嗰啲少少嘅唔算太齊啦。咁但係其實 live 嘛，唱現場其實好多時可能啲 band 都有機會係咁樣嘅情況出現，所以我覺得唔係大問題嚟嘅。咁好啦，下一隊就係蔡密哲加占士丁丁，佢哋唱嘅係你把我灌醉。咁呢首歌原來係占士丁丁原本佢喺上一次嘅總決賽嘅時候，如果有機會入去3強嘅時候，佢打算唱嘅噃，唔怪得知佢唱得啲中文咁標準啦。咁係啦，佢一開始嘅時候呢，嗰一段呢係接近2分鐘呢，都係占士丁丁唱嘅。咁當時呢，蔡密哲呢，佢喺後面呢都有少少嘅和或者哼嘅聲音啦。咁襯托得係好聽嘅。咁但係我就會覺得，雖然係一首合唱歌，
雖然係話係助唱，咁但係有接近差唔多2分鐘嘅時間係蔡密哲係唔需要唱嘅時候，咁我就覺得其實成首歌咁佢咪又多咗時間去休息咯。咁唔知係佢唔舒服定還是係點樣樣啦？因為其實去到而家呢個階段，真係有好多參賽者其實真係會唔舒服嘅。咁但係我就會覺得，佢會相對地係少咗佢嘅演出啦。咁而周國峰就話覺得佢好似係讓賽咁樣樣。咁我覺得其實又唔係讓賽咯。其實我覺得佢係可能係因為揾唔到一啲好大嘅發揮喺呢首歌上面，或者係其實就算佢要發揮，都係同佢之前嘅差唔多，都係有啲位可能係要爆啊、飆高音啊。其實佢都係嚟嚟去去嗰一類型嘅套路噶啦。咁但係我今次要讚嘅就係佢，雖然係有一兩句咧，仲係有少少我自己唔中意嘅稍稍尖啲嘅聲音，但係整體嚟講嗰個聲線成首歌都係算係圓韻嘅，我覺得聽得都算舒服嘅。咁要係爭嗰少少嘅啫。咁呢一種嗰啲係個人喜好啦，咁可能係Tim Sir中意嗰啲嘅聲音都未定，但係就係我自己唔係太喜歡嘅類型啦。咁係啊，邊個咧？係咪孫耀威話咧？覺得個係一個細細粒嘅張惠妹。咁我就覺得佢一啲都唔似張惠妹啦，因為張惠妹把聲係好有質感噶嘛，而佢把聲係偏向尖噶嘛，所以其實係唔似嘅。相反，我覺得開頭咧佢都有少少似阿 Jam 嘅，但係到後面就唔得啦。佢哋咪有一個位係一齊去爆咗個高音，嗌完一輪之後，再翻嚟，阿蔡密哲就唱你把我灌醉嗰句，我覺得其實係弱勢咗嘅。其實係我係預計應該係會承托到成首歌啦，係應該都要係有一定嘅力量噶嘛。咁佢其實成首歌佢每一次唱你把我灌醉咧，佢都係用同一個energy level 啊。咁呢個我就覺得好似有啲奇怪啦。咁真係正如會唔會係好似周國峰講佢讓賽啊，定還是係佢覺得都10拿9穩，都唔需要咁辛苦去爆咁多啦？真係唔知。但係嗰個位其實係即係整體嚟講係完整嘅，但係就唔係好夠有去到嗰個位，令到成件事本來可以再有張力，我就覺得冇咗啦。咁呢一個係我自己聽完嘅少少感受啦。其實我今次係好少咁快脆就一睇完我就即刻出片嘅，因為我實在太過嬲啦。點解雷小雷會走咗？其實我對所有人都今次我係之前都講咗好多次啦，我係對大家所有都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公平而言啦，係真係可南同周志康係唱得係好弱嘅，相對地成個嘅本身個人嘅質素，所以其實真係我講唱歌嘅質素啦，其實係真係爭好遠嘅。點解會咁樣呢？咁無奈啦。咁好，我哋一齊聽下蔡密哲同埋詹士丁丁嘅你把我灌醉。佢哋得到嘅係90分。好啦，大家聽唔聽到？有冇同感呢？覺唔覺得佢嗰個爆炸之後嗰個位後邊嗰句可以唱得有變化啲啦？咁但係有變化得嚟，就希望佢唔好又用嗰筆尖嘅聲去唱啦。咁呢個係我少少嘅意見。咁佢哋得到嘅就係90分，全部1至18分嘅。下一隊就係許美琪加陳子瑩，咁唱嘅係龐貝21世紀。咁呢首歌我自己就真係從來都冇聽過嘅，咁亦都唔知道邊一個歌手唱啦。咁但係都唔重要，因為其實佢哋而家係變成一首合唱歌啦。咁而佢哋俾我嘅感覺就係將呢首歌其實都唱得幾好聽。尤其是佢哋兩個互相和音啦。初頭係未開始之前呢，我其實有少少擔心，咦，陳子瑩會唔會真係可以幫助到許美琪呢？會唔會嘥咗許美琪把靚聲呢？因為其實許美琪一直以嚟俾我哋都有好多嘅驚喜嘅，佢每一首歌都無論係歌路啦，定還是佢演繹嘅方式，佢嘅低音其實都係幾唔錯幾厚嘅。當然佢同當年嘅安雅希嘅低音係唔同啦，但係佢個 range 都係幾闊噶嘛。咁而陳子瑩其實佢相對嚟講嗰個能力係相對地會覺得係冇咁高嘅。咁但係今次呢，咁阿子瑩就恰如其分啦，我覺得都係幫到手嘅。佢嘅和音可以襯托到美琪啦，
咁而美琪其實中間都有一個間歇性咁樣和佢尾嗰幾隻字咧，我覺得都好好聽嘅。佢哋兩個外形上其實都OK 合拍嘅。咁而嗰啲嘅衣着啊各樣其實都好唔錯啦。咁至於呢首歌，我覺得其實係對於佢哋兩個嚟講，特別係子瑩啦，都係一個幾突破嘅演出啦。因為之前其實佢全部都係唱啲輕柔啲小天使類型嘅歌噶嘛。咁而美琪佢嘅突破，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其實都係預咗噶啦。因為其實佢都係唔安守本分嘅，佢每一次都一定會俾到啲驚喜我哋。呢個係我係好欣賞，而係做得好佢個驚喜。至於佢嗰個高音呢，其實初頭聽係覺得冇乜好大嘅問題啦。咁但係經過可怡嘅演繹之後呢，又真係覺得，咦係嗰個一個高音係可以做到有線條嘅。咁真係原來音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演繹方法啦。咁我哋亦都欣賞到可怡嘅演出。咁至於佢後面有一段高能量唱完之後，變成一個講嘢嘅氣聲講嘢嘅形式之後，再接落嚟另一段嘅高潮位，再係一段高能量嘅唱呢。咁我覺得其實對於女仔嚟講，呢首歌其實都真係攰嘅，都真係吃力嘅。咁佢冇表現到佢係吃力，咁但係我哋聽落，我覺得哇，首歌真係唔簡單喎，唱完都真係一定要喘氣嘅喎。咁而佢完全感覺到佢駕馭到嘅首歌係，但係我覺得當然係可以再做得好少少嘅。咁我覺得係練習上可能練多少少時間練習，可能會成件事會仲加靚啲啦。但係唔差噶，成件事都係。其實許美琪一直以嚟佢個分數都唔係低嘅，因為佢嗰個講故事嘅能力好高啦，佢嗰個音樂嘅佢自己嘅歌庫亦都好廣闊啦，佢嘅音域亦都好廣啦。其實佢係一個可造之才嚟嘅，希望佢可以行到最後啦。我睇好佢噶。好啦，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嘅龐貝21世紀，一齊聽下。係啦，咁許美琪得到嘅就係90分啦。咁臨尾其實佢見到大家都見到佢唱嘅時候，少少拉頸啦，即係向後嘅時候，其實有少少影響咗佢嗰個音咯。咁我覺得可能係又要有視覺嘅效果，但係又會影響咗少少嗰個聲線嘅發出啦。咁睇下有冇一個折衷嘅辦法啦，下次就。咁好啦，到下一隊就係范子睿、劉洋嘅暴風女神 Lorelei，咁佢哋得到係92分啦，咁係比頭先嘅稍稍高嘅。咁佢哋今次唱，其實范子睿配劉洋都係一個大家意料中事啦。佢哋兩個無論外形啊，唱嘅感覺、唱歌嘅風格，其實大家都會覺得係似嘅。咁但係劉洋呢，其實佢係一直以嚟嗰個大炮手呢，其實佢係一個稍稍高音嘅大炮手嚟噶嘛。咁但係范子睿其實佢係偏向低沉嗰種樣嘅重炮啦。大家嗰個重力係唔同嘅。咁所以今次呢，都會見到有啲網民留言啦，都會話覺得咦，劉洋好似冚過咗范子睿喎。咁但我又會覺得呢個係我聽到嘅效果啦，就係其實劉洋佢差唔多成首歌佢都係唱緊一個稍稍高嘅位置，咁你個 key 高，自然係把聲會響啲入咪啲啦。咁無疑我都同意劉洋把聲係應該係會比范子睿更加入咪更加響亮嘅。咁但係因為大家個 key 唔同啊嘛，咁我又覺得唔可以咁樣去直接比較啦。咁而後面係有兩句佢哋每人都唱咗兩句係好低音嘅狂風猛風嗰度嘅時候，其實就都已經會見到，其實范子睿佢唱低音都仲係聽到嘅噃，但係劉洋嗰兩句其實就真係入唔到咪嘅啦。咁去到後面啦，咁范子睿正如係咪肥媽講，都唔輸蝕啦，佢喺後面嗰個能量都爆發咗出嚟。即使劉洋佢咁 hyper 啦，咁范子睿把聲都依然係聽到嘅。咁至於你話助力，咁其實係視乎佢哋點樣去分啦。咁但係至少我會覺得唔會話完全太過比下去嘅，因為其實你都要兩個人，你始終都要就翻大家互相嘅 key 嘅問題啦。咁變咗成件事出咗嚟嘅效果，但係至少係好睇同好聽嘅，亦都係有娛樂性係。
我相信係現場真係好帶動到情緒啦。咁所以我會覺得成件事佢哋有呢個分數都係我覺得係值得啦。咁當然我都會見到其實都劉洋其實佢都唔算有太多 fans，都網上面都有幾多攻擊佢嘅人啦。咁其實今次我會覺得大家都差唔多噶啦，其實都唔好話特別去評論邊一個，即係有啲係特別差嘅，好似可南啊、周志康嗰啲，咁其實大家都係公認噶啦。咁嗰啲大家咪可以即係有少少一啲係不爭嘅事實就可以啦。但係如果係真係太多個人嘅喜好嘅話，就唔好太過傷害性咯。因為其實佢大家回想翻佢之前唱給自己的歌嘅時候，其實佢有好幾首真係唱到好入心噶喎。咁呢一個長途賽其實真係大家都係中年人啦，有自己嘅工作嘅時候，未必真係可以每一首歌都花同等嘅時間去練習。再加上好多歌嘅選擇都唔係佢哋自己，佢哋真係身不由己嘅。TVB 派咩歌俾佢哋，佢哋就要練就要唱。有好多歌可能其實佢哋根本係從來都冇聽過嘅時候，其實真係要俾翻多少少寬容去接受佢哋啦，並唔係話特別幫某啲人去講說話，只不過係大家都要去接受多少少，係好就好，唔好就唔好，唔好話係因為個對唔好一對人咯，而係對翻件事。咁好啦，我哋一齊聽下范子睿、劉洋重量級嘅暴風女神羅拉。好啦，咁范子睿組呢，佢哋就得到92分，咁就分別都係18、19分啦。咁差唔多噶啦，因為其實根據之前嘅前人嘅演出，咁好啦，嚟緊嘅呢就係雷小雷同埋趙俊成唱嘅係童話。本身呢就會覺得啊，佢哋兩個唱呢首歌應該都幾夾噶，咁但係呢，一出場之前，其實就見到就覺得雷小雷好似有少少。好似情緒不安咁嘅感覺，好似有啲緊張嘅。咁因為其實佢都感覺上其實都幾真啦，個人其實佢緊張啊、寬容啊，其實係睇得出噶嘛。其實整體嚟講，佢so far成個比賽，其實佢都偏向緊張嘅。我希望佢可以多翻少少信心啦，因為其實佢把聲真係靚嘅。如果你話陳玉培把聲靚，其實佢比陳玉培把聲更加靚，更加有感染力嘅唱歌嘅時候，咁所以其實就唔明點解佢可以係咪唔習慣面對觀眾演出定還是點樣啦？不得而知，因為佢其實呢首歌佢自己唱完之後都講話，其實佢都係經常唱噶嘛，經常喺自己嘅直播間唱嘅時候，咁應該係好熟悉啦。咁就算係唔係好夠時間練嘅時候，其實都應該唔會太大嘅差池噶嘛。但係我就覺得呢，一唱嘅時候呢，我就覺得佢一唱嘅時候，我就覺得個問題就係在於趙俊成啦。因為趙俊成本身佢有一把好似鴨仔咁嘅聲嘅，而佢係偏高音嘅。而呢首歌一開始嘅時候係趙俊成入先嘅，咁變咗我會覺得成首歌設嘅 key 呢係偏向趙俊成，適合趙俊成多過適合雷小雷啦。雖然雷小雷都唱到，但係唔係佢自己最舒服、最靚聲嗰個位置嘅時候，咁咪變咗後面可能有一啲嘅高音位啊，咁佢咪發揮得冇咁自如咯。咁我唔明白點解會咁樣設定啦。呢個係我哋呢啲門外漢，其實都一聽就聽到，其實成個 key 係就晒阿趙俊成多過適合阿雷小雷嘅，可能係半度左右嗰個 key 啦。呢個我會覺得係咁，所以其實我係覺得可惜嘅。咁而張佳添就仲話阿趙俊成係俾晒機會阿雷小雷發揮，我唔覺喎，我覺得係趙俊成佢有好多位其實係其實佢就真係喺成集嚟講，佢係其中一個阻力嘅中三選手啦。佢真係前面佢已經係入錯，即係入咗個 key 係就咗佢自己啦。而後面嘅最尾嗰段嘅時候，本身係有一個激情位噶嘛。其實嗰個激情位其實係應該係俾小雷發揮噶嘛。咁點解趙俊成佢就要唱得咁大聲呢？係阿張家添咪覺得好似爭啲件事好嘈嘅時候，其實係因為阿 Gary 佢大聲咗咯。其實佢係應該做和墊底噶嘛，佢咁大聲做乜嘢呢？
所以變咗係見咗成件事係，我會覺得雖然都聽到阿小雷佢把聲，但係令到成件事唔夠優美啊嘛。本身童話呢首歌，我覺得絕對係雷小雷係佢自己獨唱，我覺得佢一定可以唱到95分或以上嘅。點解而家變成加咗個趙俊成會變成86分呢？都算86分，但係點解86分會輸俾83分嘅可南呢？呢個真係好拗頭啊，完全係唔明白。咁其實首先我個人我唔係討厭可南啦，但係論歌而歌的話，其實可南其實早幾 round 係應該被 foul 噶啦嘛。佢唱到呢一個階段，而因為咁樣嘅奇怪嘅賽制而令到佢留低，其實我相信佢都應該有好大壓力啦，因為佢自己都應該知道自己係唔比好多人都更加唔值得留到呢一個階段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今次小雷佢係嘅，佢唔係唱到佢自己最理想嘅一個表現，但係會唔會真係差過可南而令到佢自己要出局呢？而呢一個環節，因為既然你嘅分數係俾到86分，又點解唔會直接係好簡單好 straightforward 淘汰最低分嘅可南咪 OK 咯？反正都係淘汰一個啫，點解要再嗰4個人再唱一次呢？其實本身已經係緊張嘅情況底下，要再唱多一首歌，緊張上加緊張嘅時候，咁其實係覺得完全係冇公平可言啦。咁點都好啦，我哋一齊聽下呢一個阻力賽嘅演出童話，大家又有冇同我有同感啦？就係覺得第一段嘅時候係阿小雷首歌係對於佢嚟講係稍稍高咗 key， 變咗佢後面嘅發揮就冇咁理想。而阿趙俊成佢一唱翻嘅時候咧，係會覺得成首歌係啱晒趙俊成嘅 key， 而唔係雷小雷啦。咁真係唔知邊個做決定啦。咁會唔會係趙俊成自己揸主意就得啦？呢個 key 就去啦咁樣樣。咁而後面嗰一段就係聽到佢哋兩個合唱嘅時候，真係有點而嘈嘅。但係你見到話趙俊成，如果佢係做和音墊底，其實佢個樣係唔需要咁肉緊噶嘛。佢個樣嘅肉緊程度係完全係做緊主音啦。咁呢一個係好明顯係一個阻力賽啦。咁令到雷小雷佢得到86分，本來都唔係有好大危機感嘅。對於小雷佢一向嘅水準嚟講，好啦，咁我哋最後一隊就去到游淑晴加張雨晨啦。咁佢哋唱嘅係《芳華絕代》，本身呢首歌一聽嘅時候就覺得，咦會唔會得唔得㗎咁樣啦？因為游淑晴佢一向都係飆高音啊，係好清脆嘅高音聲，靚聲係大家都知㗎啦。但係佢唱低音係真係未聽過啦。咁而呢一張相呢，我特登cut 出嚟呢，我就覺得佢呢個樣有少少似何韻詩嘅噃。咁當然啦，為咗配合翻呢首歌《芳華絕代》，咁佢哋兩個喺造型上都會花咗唔少心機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張雨晨係好啲，有啲搞笑嘅，因為其實佢個樣唔係有型嗰種樣嚟噶嘛，但係佢就偏偏要扮有型，我就覺得有少少令到我想笑嘅感覺啦。希望張雨晨嘅 fans 唔好怪我，但係我係覺得有少少，即係佢係親切嘅個樣，但係佢唔係型格嗰種啦。但係佢呢一首歌又要佢係好型好 sexy 喎，咁變咗我就覺得有啲令到我想笑嘅感覺。咁但係當然佢演唱係冇問題啦，佢嗰一部分佢係唱張國榮嗰一 part 啦。咁張國榮嗰一 part 喺呢首歌入邊係偏向高音噶嘛。咁而游淑晴嘅低音呢，係大家都係第一次聽，咁亦都覺得其實我會覺得當然係冇佢高音咁出色啦。而張佳添話佢前半段有阿妹姐嘅影子，我就一啲都唔覺嘅，成首歌佢都一啲梅艷芳嘅影子都冇，亦都冇可能有噶啦。咁後面有啲迷失，我覺得可能其實佢有太多嘢顧慮，未必係佢最擅長嘅範圍，所以佢有少少不知所措啦。但係唔太明顯佢有迷失嘅感覺嘅。或者其實係張家添一啲好婉轉嘅方法話俾佢聽，其實佢係唱得冇咁好啦。而後面嘅低音其實佢都係去唔到嘅，所以基本上呢首歌其實只可以話佢勉強完成咗咯，唔可以叫做係
好嘅，我自己會覺得視覺上係好嘅，但係我會覺得唔值92分啦。嗰92分可能係純粹係俾張雨晨同埋係俾成個視覺個舞台感嚟俾到咯，而唔係俾阿游淑晴嘅唱功啦。其實 TVB 咁中意俾驚喜我哋，會唔會游淑晴佢一向呼聲好高，而今次佢會唔會大熱倒灶呢？因為其實佢感覺上佢嗰個觀眾緣味係真係最理想啦，但係其實佢係由第一首嘅聽海開始，其實佢一路都係好保持自己係一個好高嘅水準噶嘛，佢幾乎每一次都係9字頭噶嘛，係上一次佢終於有初嘗一次80幾分嘅感覺啦。咁但係其實佢個水準一向都係高嘅，而毋庸置疑佢個唱功佢個聲係真係靚嘅。但係我自己都依然係覺得啦，佢無論低音定高音，佢把聲都係依然唔係太強烈嘅辨識度嘅。係聽到佢有少少馬來西亞嘅口音咯，咁但係呢個口音並唔屬於個辨識度啦，所以我就覺得係略嫌稍遜啦。呢首歌其實一聽到佢哋要唱，其實都會覺得心知不妙噶啦。佢哋得到92分，我覺得其實已經算係一個超額嘅分數啦。我自己就會覺得，其實如果真係嚴格啲嚟講，我覺得其實係88、89左右嘅啫，因為真係個低音唔係太過完整啦。你有幾句落唔到嘅時候，其實就已經係應該要扣分啦，係咪？即係根據啲評判佢哋之前嘅評論的話，如果佢哋嗰個水準則係一致的話，咁其實係應該要被扣分啦。我自己覺得。好啦，咁我哋一齊聽下佢哋呢一首視覺效果一流嘅《芳華絕代》。係啦，咁呢個就係游淑晴同埋張雨晨嘅《芳華絕代》嘅演出啦。咁不過不失啦，但係我覺得同阿游淑晴自己平時最佳嘅狀態都係爭好遠下嘅。咁到最後啦，分別就係由4位最低分嘅去 PK， 然後選出一個要被淘汰。咁分別嘅就係周志康啦、陳玉培、可嵐同埋雷小雷。咁而可嵐呢，得分係最低嘅83分，而第二低嘅係陳玉培85分。至於周志康同埋雷小雷呢，都係得到86分嘅。咁既然係要抽一個，咁點解唔係最低分嗰兩個去 PK 呢？正常係應該係可嵐同埋陳玉培 PK 嘅喎。咁成件事就會變得好合理啦。你無論個賽制點樣都好，大家都會比較順服啊嘛。咁而家你將4個去 PK， 係咪因為個節目時間太長？佢哋想大家觀眾聽多少少歌，於是乎就邀請呢4位去再唱多一次，去壓一壓個時間呢？不得而知。但係睇落聽落就係好奇怪啦。雖然係唱翻一首佢哋當年自己入100強嘅時候唱嘅歌，本來應該係冇問題嘅，但係畢竟呢一個比賽其實都持續咗好多個月啦嘛。超過半年啦，咁你話半年當中佢哋仲有冇再練翻呢一首歌呢？係一個疑問啦。再加上當中有一部分人可能其實已經係一早就唱完噶啦，而雷小雷佢啱啱唱完冇耐就要再唱，再有機會其實個心情其實係未平復得到啦。而再加上其實係根本上或者佢根本就冇諗過自己需要唱第2 round 嘅。所以基本上佢有冇準備到呢一首歌都成問題。總之嚟講，成個抽走啊雷小雷，成個結果其實係非常之匪夷所思嘅。咁而可嵐其實佢點解仲仍然留到低，就呢個大家就都應該心中有數啦。其實即使可嵐同埋陳玉培直接 PK， 佢哋唱嘅一首 Careless Whisper 同埋係你是我本身的傳奇，其實淨係首歌都已經高下立見啦。而當時陳玉培嘅 Careless Whisper 其實係已經係得到大家嘅認可噶啦嘛，咁毋庸置疑啦，基本上唔係有太大嘅甩漏，其實係唔會有啲咩問題。而且4首歌入邊啦，周志康嘅 Touch、可嵐嘅你是我本身的傳奇、Careless Whisper 同埋雷小雷嘅唯一，
其實唯一呢首歌應該係4首歌入邊最難嘅。咁啱啱先至唱完首童話，然後再唱首唯一，我覺得完全係唔公平啦。因為其實真係頭先首歌已經係令到係就咗趙俊成嘅 key 嘅時候，其實嗰個聲帶其實未必就係完全recover 到嘅。咁然後再唱一首唯一，其實真係嗰個對聲帶嘅負荷其實係唔少啦。咁所以佢雖然佢唔係錯在唱得唔好，而錯在忘詞，但係冇啊。呢一個其實係都同意嘅，可能佢個心理質素未必真係咁好啦。因為其實都見到其實佢係平時都係驚驚地咁樣，但係佢個人緣大家都見到佢一定係好好噶啦。佢唱甩咗嗰一句係全世界都一齊喊，已經喊定啦，唔係話係好震驚而係喊晒，即係大家都知道係咩事啦。咁我相信如果係可嵐被出局嘅，大家未必有咁大嘅反應啦。其實因為大家都預咗嘛，有晒心理準備。咁係好可惜嘅，阿雷小雷一把靚聲王，佢咁早就離場。咁睇下下一集會係點樣啦？會唔會係有好多更加出人意表嘅結果，去震一震驚，嚇一嚇我哋啲觀眾？咁臨離開之前，記得大家 subscribe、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睇下會唔會我都遇到同道中人同我有同一個睇法。多謝收睇，下集見，拜拜。